你知唔知嗱咁樣啦，你唔知道我哋你唔好喺度講啦，唔好喺度講啦。仲要3個小時我話你知嚟啊！我話你知，破壞我哋嘅家庭。你家人們望過嚟，我哋要唔要收拾佢？要佢打佢一字嚇，要佢打佢一字。乜嘢啫？將收揭皮3個字打喺評論區。係啦，你收乜鬼收啊？喺度嚇邊個啊你嚇？咪就係收我哋啊一家4口啊，齊齊齊心啊，先唔驚你啊！收皮心皮，收嘅應該係呢個啊，黃面婆啊！係啊係啊，邊個敢我收拾我媽啊？嗱，蔣雪兒，我再最後俾多次機會你，你而家即刻馬上躝翻嚟，同我阿媽跪喺度道歉，唔係嘅話我唔會放過你噶。我唔會老公翻嘅。啊，老公啊，你同佢扯開整啊，人唔使走啊，佢啊要同我哋啊打掃衛生啊，做阿4先得啊，我哋養佢都冇問題嘅，俾餐粥佢食啫嘛，係咪？哎呀，有粥俾佢食都已經對佢夠細好噶啦嚇！哎呀，拖就當養住隻狗。嗱咁樣，家人們嚇，打收揭皮3個字喺評論區。我哋啊咪當啊養個工人咯，有乜所謂啫？係咪？嗱，打收揭皮喺評論區，家人們。大把。我知道係喊苦喊忽，哎呀！我啊咁多年啦，真係俾你婆衰晒啊！明哥仔啊，我你哋等一陣，等一陣。已經同你助理會合作。嗱，你等一陣，我助理咧，你咁樣嚇，你等一陣嚇，我助理咧發個信息過嚟，踢晒佢落去，留你喺度，將佢哋全部踢晒落去先。嚟家人想聽我打一字嚇，嗱咁樣，你信唔信我先？我哋第一次見。嗱，而家我信你我哋直播咗有一個幾鐘啦，1個鐘，我8點開播嘅，到而家。咁咧，睇住㗎嗱，我哋嘅粉絲咧，自行組織咗，仲有我1、2個同事喺清遠嘅嚇，咁咧就去到咗你發嗰個位置嚇。我知道。咁而家咧，佢哋咧好似咧唔係喺你個屋企嚇，係啦因為呢個屋企咧已經以後都唔係你屋企啦，係變咗佢哋個屋企啦。係啊，我唔翻去。你明我意思嘛？佢而家去咗你屋企嗰度，我聽講係咁樣，所以我要要點啊，明哥仔？你等一陣。阿助理，我叫你踢佢落去，點解唔踢佢落去咧？唉，嗱，你咁樣嚇，嗱，而家咁樣。咁我咧就已經安排咗人喺樓下噶啦嚇。好。冇錯，我哋而家咧就趁佢哋唔知道，我哋就趁佢病攞佢命。你就喺直播間度聽，我助理咧會打電話俾我，用內部網，然之後我哋聽一聽我哋現場嘅情況。大家想聽嘅打個1字。係啦，佢哋啊。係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幫你安頓好之後，我再去帶你去同你阿嫂嫂或者帶你阿嬸過嚟同你會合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嚟家人們嚇，嚟所有家人們，將收揭皮打喺評論區。而家個2+1嚇，嚟家人們，而家個2+1同埋家婆喺埋一齊嚇。OK， 嗱，權限唔夠嚇，我哋要開喺內部網嘅，我哋梳理下先，唔可以錯嘅。希望大家一定要謹慎謹慎行事。OK， 一定要心思細密，我哋唔可以出錯。我而家有少少緊張，我都有少少緊張嘅。嚟家人們同樣緊張啊，打個1字，每人飄個小心心。嗱，咁樣，阿雪兒，你喺直播間聽住，然之後咧，助理幫我開啟內部網，打通現場嘅情況。個仔喺出邊打工係嘛？咁即係間屋裏邊嗰2個女嘅，就係